七覺支啊。咁七覺支咧裏邊嘅捨念覺支，捨念覺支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嘅係啊，你好啊，七覺支就係我哋成日講嘅所謂捨心清淨，或者係一個平捨心。咁呢個係整個修行裏邊咧，如果背景有音有人聲可以靜一靜音啊。如果你背景有人聲可以靜一靜音。好，我哋繼續啊。早幾堂咧，我哋一齊去分享啦，就一路都係集中咗喺覺醒裏邊啦。大家留意下七覺支裏邊個覺字咧，原來咧係唔可以離開個覺嘅。咁呢個覺性喺幾時生起嘅咧？就係當我哋六根觸境嘅時候就要生起嘅啦。咁好多堂都同大家好強調咧，就話真正嘅禪修咧係整個八正道，係整個八正道先係叫禪修。而八正道佢嘅components， 佢嘅組合元件咧，會係我哋嘅四正勤，我哋嘅四如意足，我哋嘅五根五力啊，然之後我哋嘅七覺支。咁呢啲咧就係整個八正道嘅 components 嘅組合啦。佛法咧最緊要就係用得到喺生活啦，同埋要實用啦，就唔可以停留喺一啲術語上邊啊，或者只係好表面嘅功夫。咁呢度講到實用或者實修啊，成日都聽人講實修。咁其實咧，究竟點樣先至係實修咧？點樣先係實修咧？其實實修咧係喺日常嘅生活裏邊不斷嘅磨練，不斷去經歷你嘅生命，喺呢個生命經驗裏邊不斷去經歷人生嘅聚散離合。阿飛嗱，要你幫下手講話嚇，人嘅聚散離合，生老病死，天災橫禍，呢個先係我哋真正係能夠生起禪定。佛陀講嘅禪定呢，係指透過正見所生起嘅正思維，叫做靜慮其思。然之後呢，我哋透過擇法痴呢，即係決定去與唔去，做與唔做，決定與唔決定。咁呢，我哋就有一個選擇性。呢個選擇就係嗱，呢個選擇性呢，就係提起啊，還是放下呢？呢個就係擇法支。提起係善法嚟㗎，還是係惡法呢？呢個係擇法支。所以喺七覺支裏邊，你有冇發覺每一個覺裏邊，每一個支裏邊都有一個覺字嘅。所以擇法係一個覺支嚟嘅。你知道自己對錯啊，所以唔可以離開個覺支。而喺念覺支嘅時候，喺四念住裏邊，我好清楚知道自己個心諗緊乜嘢，個想法係想緊啲咩嘢，我想做啲咩嘢，或者我做緊啲咩嘢，清清楚楚嘅。呢個係叫覺。所以喺七覺支裏邊係有七樣嘢，你都要保持覺醒嘅。第一個係你嘅念頭啦，就係六根觸境嘅時候生起嘅念頭。第二個咧就係當有境界嘅時候，你能唔能夠作出正確嘅選擇咧？呢個就係擇法嘅覺醒。到我有咗擇法覺醒嘅時候咧，你就不斷要重複前邊呢兩樣嘢。六根觸境嘅時候，保持正知正念。有正知正念，我就可以有乜嘢啊？或者正念正知，我就可以有咩啊？擇法啦，我就懂得擇法啦。問題係點樣去保持？咩叫保持？第三樣嘢，當我不斷努力精進喺呢兩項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我哋就會得到一種解脫。呢種解脫咧係叫一種初從煩惱中走出嚟嘅一種輕鬆。哇！呢個走出嚟嘅過程，對唔住啊，呢個走出嚟嘅過程緊要咯，真係好緊要。而且呢個真係你畢生難忘嘅經歷嚟嘅，就係同斷捨離嘅階段裏邊，你終於唔去再去斤斤計較，唔再去執取一啲嘢，你先會開始有喜嘅感覺啊！有啲跟住有啲捨樂，有啲捨輕安啊！
上座部咧或者部派咧，佢就會將佢分成輕安咧同喜覺之咧又唔同嘅，一個係身體上嘅，一個心理上嘅。So far so good，佢其實點講都冇乜所謂嘅，真係冇乜所謂嘅，因為其實你只要需要知道嘅係最後你會係無論係身心都得到解脫，呢個係事實。但係我哋佛法係心地法門，真正講嘅係咩？心裏邊得到嗰種嘅咩啊？解脫同埋自在。咁呢個解脫自在，佢可以引申到最後一個今晚講嘅 topic 就係咩？捨念覺知。呢個捨覺知咧冇剔手邊嘅，冇剔手邊嘅嚇，佢係平捨嘅心。嗱，平捨嘅心咧好容易俾人誤會嘅喎。我哋嘅受有三種受，邊三種啊？飛鷹？邊三種啊？苦受、樂受，仲有咧不苦不樂受啊嘛。不苦不樂受。好啦，捨念覺知咧就係講不苦不樂受，但係呢個不苦不樂受咧必須係帶有覺性嘅，唔係冇覺性嘅喎。嗱，有啲嘢你會不苦不樂嘅喎，點解啊？反應遲鈍啦，冇感覺啦，人哋鬧你，你唔知鬧緊你啦，傻下咁，呢個人會點樣啊？昏沉啦，唔清楚目標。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你可能冇起冇落嘅喎，係咪啊？所以你搞清楚不苦不樂係捨覺知裏邊嘅特徵，但係佢呢個不苦不樂咧，佢係因為有捨念清淨，留意四個字捨念清淨而生起嘅，而唔係嗰啲咧即係懵下發緊吽哣啊！你話緊佢又聽唔到啊！就好似一個人咧話咩咧？記唔記得邊啲啊？曾經有位和尚佢咁樣同啲弟子講，咁講完之後咧，見仁見智咧，我就唔認同嘅。佢點講咧？佢話我有一次咧做手術，咁咧就佢只係麻醉我半身啫。好清楚睇佢做任何嘢嘅，但係咧我冇痛楚㗎，冇苦冇樂啊，涅槃啊呢個境界，好似涅槃，唔係涅槃，佢都識講，但係其實你咁嘅形容係絕對有問題嘅。即係等於我切咗嗰啲神經線。燒你唔痛，係咪啊？係咪叫不苦不樂咧？真係所以呢個真係唔可以混為一談嘅。我哋講嘅不苦不樂係因為咩啊？因為你冇捉住啊。我實都係嗰句，谷水流不住，你冇捉住去啊。捉住啲乜嘢啊？人啦、事啦、物啦。我今晚會好詳細講好多嘢俾你聽。你會捉住呢個人事物啊？就係講色聲香味觸法，色係咩嚟㗎？係內種種嘅執着於愛恨人事物，呢啲叫做色法。就唔係淨係話摸到叫做色法啊！你要搞清楚，佛家講嘅色聲香味觸裏邊嘅色咧，唔係淨係咁樣嘅，包括一切嘅人事物，即係你睇到啲幸運嘅事，睇到唔幸運嘅事，或者睇到個火災，呢啲都叫做色法。OK？即係根境觸嘅當下就叫色法，得唔得？嗱，呢個係原始佛教嘅解釋。你同我攞大乘啊，或者後期部派嘅論說咧，就無謂傾啦。OK，呢個係色法。聲係咩咧？樂語啊、妄語啊、兩舌啊、歌舞娛樂啊，呢啲叫色聲個聲，得唔得？咁咩香味啊？花香啊、花粉啊、香水咪香咯。OK？咁乜嘢係味啊？美味嘅嘢啦 ，delicious 嘅嘢食物啦，係咪啊？觸啦，觸好多嘢噶喎，接觸嘅觸啊。OK？你伸觸嘅時候好多嘢噶喎，有衣服啦，有床啦，有男女嘅淫慾啦，都叫做觸受喎。OK？我哋一直都係同呢啲五欲咧交朋友，結果就難捨難分。咁點樣去捨咧？就係今晚講個 topic， 就講個味啦。聽咗唔啱聽唔緊要嘅，可以俾意見。我真係老實咁講，我同一個小朋友坐喺公園度傾偈，傾閒偈，傾下人生道理。佢好唔開心，我問佢做咩事啊？
呢度空氣幾好啊，我唔中意隔離啊，嗰啲公公婆婆一陣味啊，呢啲叫老人味啊，唔啱我嘅，唔舒服啊。呢個就係你對味嘅咩嘢啊？抗拒啦，係咪啊？愛取厭捨啊嘛，對味嘅抗拒。我話喂，你第日都會大個，都會老嘅喎，同埋其實冇老人味嘅喎，人體係冇味嘅，除非你有病嘅啫。老人味係嚟自咩㗎？你啲衣物啊、焗住啊，啲公公婆婆全年都唔開窗啊，係嘛？又冇太陽啊，又臭丸啊，又殺蟲水啊，係嘛？咁你梗係臭啦個身，係咪先？加上唔沖涼流汗，嗱，所以話色聲香味觸嘅愛取或者厭捨就唔叫做平捨心啦。佢呢個就唔係平捨心啦，呢個係咩嚟㗎？親心嚟㗎嘛。換句話講，平捨心係無貪，嗱，聽清楚，平捨心係無貪、無親、無痴，得唔得啊？冇人我。你知嗰啲人㗎啦，好中意人我㗎嘛。我講英文嘅，我喺外國留學嘅。你哋啲鄉下仔係嘛？我係好巴閉嘅，你哋咧濕濕碎，我做經理嘅，你做乜嘢啊？嚇，你做洗碗嘅，呢個咪人我咯。咁呢啲都係咩嚟㗎？都係貪親痴慢個慢字，我慢啊。所以呢個平捨心咧，係包括無貪、無親、無痴，亦都冇我慢。無論係慢大或者慢小，咩叫慢大啊？自大咯。慢小咧，自卑咯。呢啲都係唔妥嘅，係嘛？仲有個疑啦，又去返五蓋，對佛法真有懷疑，對正戒有懷疑，我哋叫做不能生起淨信心。逐樣講咯喎，即係費事講漏咗啦。因為有時突然間諗到嗰樣講咗跳咗咧，就好似唔係咁好。好啦，所以第一件事咧，我哋知道有色法同埋名法。喺色法嚟講咧，就係我哋六根觸境嘅時候，無論係一段過往嘅記憶，或者係我哋一啲直接身體上接觸所產生嘅身體嘅觸受冷暖熱凍。或者喺聲音方面，人哋嘅嘲言嘲語、冷嘲熱諷，或者係咩啊讚賞呢啲咧，你一旦執取咗咧，你個心就唔能夠平捨啦。問題係我點樣可以做到唔執取咧？喺呢度我想舉一個例子。呢套電影好舊噶啦，係一套西片嚟嘅，講個男仔咧就航海，咁啊去到一個離島咧，就發現有個姑娘啊，古仔呀，唔好拗啊！哇，呢個姑娘佢嘅生活、佢嘅節奏同埋佢嗰種純真，佢一睇到之後，冇得頂啊！就仿佛見到一個世外仙女啊！哇，世間竟然有咁純潔、咁美好嘅東西啊！佢黏住咗呢個景，後來咧佢就仲要娶咗呢個女仔為妻喎。好啦。到佢喺離開呢個荒島嘅時候咧，佢帶埋個女仔入城市啦，滿心歡喜啊，帶住個女仔翻去啦。跟住佢就同佢講啦，嗱，呢一段日子咧，我又要去做嘢啦，因為佢點解會成日會去周圍去咧？因為去航海嘅，一個 sailor 嚟嘅，一個叫做咩水手啊，海員或者水咩叫咩話？海員，OK，一個航海員。於是乎咧，佢就同呢個佢心目中嘅美麗的小姑娘你喺度等我啊，乖乖啊教識佢用一啲世間嘅物點樣去享受啊？呢個叫電視機，呢個洗衣機啊，呢個叫冷氣機，諸如此類。咁樣食嘢係好好噶，唔使咁樣食噶，咁樣食仲好好食。好啦，一年嘅以前真係行一年嘅陰公行船係嘛？一年。咁啊翻到婆羅那一個圈翻嚟咁舉例啊，咁西片啊唔知去咗邊啦。發現滿心歡喜期待至出現嘅美麗小姑娘，你估變咗咩呢？處處斤斤計較，處處同你講着數，處處同你講利益，處處同你講榮華富貴，處處同你講美食享受。咁呢個船員呢，惡咗言，
點解咁嘅？點解係咁嘅？變咗問題兒童，點解咁嘅？有咩點解啫？佢以前喺荒島嘅時候冇誘惑因啊，冇咁多誘因啊嘛。佢而家喺呢度，哇！你俾咁多好嘢佢，咁學晒咯。五顏六色，睇到啲乜嘢啊？原來當你去黏着嗱，呢個係釋法啊。過去嘅好冇依戀啊？唔好，因為一定會變㗎。即使你自己變得慢，你都唔係冇變啊，知唔知啊？不過你可以變好或者變得差，你可以變得係。如果你有佛法嘅，會變得更咩啊？更好、更善良啦。你有修行先係喎嚇，更加係純真啦、清修啦。如果你唔係嘅話咧，你只會係咩啊？大家都係走向咩啊？物慾利益，越變就越犀利㗎啦。於是乎，佢心裏邊嗰個感覺、嗰個形象唔見咗啦。佢望住眼前呢個女人，好陌生啊，好冷漠啊。嗱，我而家真係教緊你，醫遠離醫無欲，向於捨，留意捨念清淨，或者呢個捨覺知係透過醫遠離醫無欲，向於捨，最後我哋先可以達到涅槃，即係煩惱嘅止息。佢有冇煩惱？而家梗係有啦，因為點解？佢一直都渴求緊，要見翻當初嗰個咁樣嘅樣個姑娘嘅美麗小姑娘。而家見到係咩啊？篤口篤鼻，頂心頂肺。OK，所以咧，我哋佛法嗱，記住啊，一個修行捨念清淨嘅人，唔係無情無義啊。火災我哋會去盡心量力，出一點心，出一點力。出咗我哋唔需要同人講嘅，因為同人講其實你係講緊乜嘢啊？你想炫耀啊嘛，你係有個我喺度啦嘛，所以連莊子都係咁講啊。我哋中國嘅莊子都話，你修行其實只需要去除個我字就夠。你睇中國嘅聖人都識諗。好啦，翻嚟呢度，所以當佢睇到呢個小姑娘變成咁嘅時候，原來你當初期待嘅嘢係會變嘅，兄弟。係不過喺你嘅心裏邊冇變啫嘛。當你重逢嘅時候變唔變啊？變啊！變到七彩咁嘅嘢。呢個就係第一個覺知啦。我而家係教你點樣去覺醒先。我講七覺知一定要覺先，有覺你先可以咩啊？念覺知、擇法覺知，係咪啊？精進覺知，係咪？OK， 然之後先去到咩啊？喜啊、輕安啊、捨念啊嘛。有覺呢啲乜嘢啊？覺到啲乜嘢喺呢度？無常。覺到啲咩啊？變遷。無常變遷。就係因為咁樣喺生命裏邊，我呢個禪師令到我開始，或者呢個叫咩？靜慮其師，令我睇到正法。哦，原來咧冇嘢係唔變嘅，係我心希望唔變，一路我期待緊呢個唔變重逢，原來係唔得嘅。你只必須有呢種嘅覺醒，你先至可以做到以後咩啊？三心不可得裏邊嘅咩啊？過去心點樣？過去心、現在心、未來心，得定唔得？唔得，不可得。不可得。聽唔聽到啊？呢個古仔我想話俾你，原來你要真係覺醒啊，唔係讀書啊。過去心不可得，未來心、現在心不可得，你得唔得先得㗎？唔好講啦，你根本就唔得。唔得。因為你能夠睇到過去不可得，所以佢一年嘅航海翻嚟之後，如果佢係一個佛教徒，仲會唔會有陌生與唔陌生嘅感覺啊？冇啦，冇啦，因為佢冇執着當初呢個美麗小姑娘嘅純潔，佢只需要睇到無常就係無常，所以佢會唔會去依戀過去啊？唔會。咁會唔會期待過去嘅重現啊？唔會啊。呢個咪覺醒咯。喺呢度點解佢唔會啊？因為睇到咩啊？三法印裏邊嘅咩啊？無常啊嘛，冇嘢係恆常不變噶嘛。有咗呢種覺醒，以後
再遇到相同嘅事嘅時候，佢仲會唔會有期待啊？唔會啦。冇期待就有冇失望啊？冇失望咪平捨心咯。個平捨心咪出咗嚟啦。佢唔係唔知嘅喎，好，但係呢個平捨心會唔會係無情無義㗎？唔會啊。唔會喎，因為佢睇到呢個女仔，佢係受到物質同埋一啲社會嘅概念嘅污染，改變彼此同體大悲啊！嗱，捨念清淨有兩個㗎，一個係咩啊？慈心禪裏邊嘅捨念係咪？慈心禪裏邊有悲心禪㗎嘛？係咪啊？體諒到啊嘛，彼此都係過客，彼此都係咩啊？無常變遷。你唔好話你自己唔變啊，不過你係變得好定唔好啫嘛。於是乎你睇到啊，原來佢嘅變我要接受。佢唔會因為咁樣，一個修行人唔會因為咁樣就放棄咗個女仔。啊，嗰套電影都好得意嘅喎，個男仔真係冇放棄你個女仔喎，只不過佢話咗，佢透過好多説話同佢講，我失去咗我想要嘅女仔。而個女仔話俾佢聽，我哋要望向前邊。啊，兩個都冇講錯㗎，呢個西片好好睇㗎，係一套1960幾年嘅彩色嘅西片嚟嘅，幾好睇嘅呢套片。不過我揾唔翻嗰套片出嚟，但個古仔係咁，到最後個男仔用佢嘅行為，用佢嘅思想，佢冇逼個女仔，但係佢讓個女仔睇清楚世間嘅實相。最後個女仔呢，放棄晒所有嘅榮華富貴，再翻荒島去，因為呢個並唔係佢想要嘅生活。所以人揾唔揾到呢個方向好緊要。我哋佛教徒或者一個學佛有幸聽到佛法嘅人，我哋嘅路就係要向呢邊走。嗱，而家講咧就好輕鬆咋，因為我哋嘅無明習氣愛染，尤其是愛染啊，中意賭嘅，你估佢戒賭咁易啊？戒唔到。中意女人嘅，你估佢容易戒色啊？冇錯。好難㗎，但係難，千里難行，一步能行，千里成行。係咪啊？所有嘅修行始於當下嘅一步啫嘛，你行定唔行啫嘛。不過如果你唔係一個覺者，一個能夠訓練到自己時時保持清醒嘅覺者，一陣一定要講提我飛鷹呢個點樣去保持為之一個合格嘅覺者？咁你否則呢，你呢世修行呢，一定係迷完又迷，懵完又懵，到你飲飽食醉，你先出嚟講兩句芙蓉風下阿彌陀佛，係咪？係冇意思嘅喎。我而家唔係講緊嗰啲咩 KOL 嗰啲社評嚇，不過我係講佛法。的確係咁樣，因此呢，頭先呢個例子我就想引申捨念覺知係點走出嚟㗎？喺度我試下擺翻落去，依遠離依無欲向於捨咧。喺呢度邊度係依遠離啊？嗰個女仔由荒島嚟到個城市，係咪？係。跟住係咪俾個城市嘅雜染染咗佢啊？係，冇錯。OK，唔講個女仔，講個男仔，你就係嗰個男仔，你個男主角。呢度我有啲咩嘢可以做叫醫院嚟啊？各位嗱，如果講個女仔好容易啊，係嘛啊，唔好接觸咁多呢啲嘢啦，係嘛？但係你要記住，呢個社會有好多嘢冇得到你唔接觸噶嘛。冇錯。你斬腳趾避沙蟲係冇用噶嘛。所以點解成日話你修行，你跑上深山野嶺，然之後話俾你聽呢度就係我家園，呢度我修行園地，冇意思噶嘛。佛法不離世間嘅覺啊嘛，七覺之都唔能夠離開呢個世界，亦都唔離開你個身心，亦都唔能夠離開你而家生活緊嘅器世間啊嘛。你離開嘅器世間冇嘢講啦，係咪啊？啱唔啱啊？但係即使你離開呢個器世間，你個心係咪清淨呢？未必啊。今日講到好似講火災咁啊，真係唔好意思。OK， 嗱咁我而家講翻就係我哋修行呢。呢個覺醒嘅心咧，第一成日有一個覺醒嘅心啦。你覺醒啲乜嘢啊？咩叫依遠離啊？你哋知唔知道？其實喺《阿含經》裏邊，知唔知咩叫依遠離啊？嗱，佢話啦，喺《集阿含經》嘅71經，佢話然更有聖妙一住，何等為聖妙？為比丘，前者枯乾，後者滅盡。終無貪喜，是婆羅門心不猶疑，以捨猶悔，離諸有愛。聽清楚啦，離諸有愛。所以你嘅
醫遠離係乜嘢啊？你唔應該去黏着咗呢個所謂嘅咩啊？純潔嘅心啊，點解唔可以依戀佢啊？因為佢只能看不能觸噶，捉唔捉到啊？捉唔到啊！佢會變啊嘛，明唔明啊？佢會變噶嘛，曇花一現嘅咋，嗰個純真，知唔知啊？尤其是呢個世界嘅大染缸，呢個咪醫遠離啊？遠離咩啊？遠離諸有愛。唔係一定係話，我唔睇呢樣嘢，唔講嗰樣嘢，唔聽嗰樣嘢，呢個係好表面化嘅行為。在內心一層嘅醫遠離係，你有冇發覺你黏住咗啊？黏住咗乜嘢啊？美麗的小姑娘。於是乎你點啊？抽翻出嚟啦，老襯，仲唔抽啊？係嘛？有句俗話，唔怕釘錯蓋，最緊要起釘起得快啊嘛。走啦，仲唔走啊？唔好搞啦！即係同樣嗰個男人，如果佢仲係執着個女仔要係以前嗰個樣，佢只會痛苦嘅啫嘛。佢都俾呢個世界污染咗咯。咁嗰套電影好有趣嘅喎，其實真係好值得分享喎。係到最後嗰個女仔咧，佢發覺個男仔走咗，所有財富留晒俾佢，佢突然間好空虛啊！原來錢俾唔到佢快樂㗎。榮華富貴俾唔到佢快樂噶，佢嘅真正快樂原來係當初愛護佢嗰個男人啊。其實呢度代翻入佛法係咩嚟噶？無求先係道啊！真正嘅快樂唔係建立喺物質同精神上噶，嗰啲都係好表面、好短暫噶。真正嘅快樂係內心嘅無牽無掛同自在啊！你一旦追景逐緣嘅時候，你抽唔翻出嚟啊！得唔得？得唔得？頭先呢個就我講嘅醫遠離，喺生活上邊真係做到嘅醫遠離。醫無欲，咩叫醫無欲啊？嗱，記住啊！所有都係六根守護觸境嘅時候咧，我哋個心要注意捨，趨向涅槃。咩叫醫無欲啊？無欲係咩意思啊？離貪、離嗔、離痴，點做到啊？點樣可以做到離貪、離嗔、離痴啊？有冇人話我聽？咁首先你大家知道咩叫做有覺無覺啦吓，就千祈唔好唔多覺咁啊，死火噶啦，得唔得？唔好唔多覺，一定要覺清清楚楚，知道自己搞緊乜，發生緊咩事。唔好意思，飲啖水先。其實我咳嗽好翻噶啦，不過係仲有啲痕啊。醫遠離大家明白啦，即係話咩啊？你唔可以有咩啊？有諸愛啊！呢個愛唔係話乜嘢，係話你唔好黏着咗，喜歡咗一啲嘢而唔放手。呢個咪醫遠離咯？呢個咪要靠覺醒啊？覺性啊？呢個覺性裏面有冇正見啊？有啦，係嘛？你睇到嘅，點解你唔可以黏住佢？因為我知道水流係不斷流動嘅，水係不斷流動嘅，我捉唔到噶，捉唔到噶。即使你撈起嗰兜水，都唔係頭先你睇到嗰兜水嚟噶，得唔得啊？睇唔到嘅 ，OK， 好啦，咁樣點樣係醫無欲啊？醫無欲又叫做醫離貪，又叫做醫離貪，係成就呢個智慧嘅好重要嘅第一步。喺修七覺之裏邊，點樣可以做到無貪呢？頭先第一個叫乜嘢啊？醫遠離啊嘛，就係因為我哋嗱呢度就係經文裏邊講，佛陀話無論你係修乜嘢都好，七覺支嘅念覺支好，集法覺支好，精進覺支好，精進啊，喜覺支好，輕安覺支好，捨覺支好，你都要醫遠離，醫無欲，向於捨，趨向涅槃。即係三醫一向，就係成就涅槃。而
醫遠離醫無欲咧，可以成就平捨心。點樣可以無欲啊？欲如果有貪欲，心所緣嘅境或者色係可愛定不可愛啊？不開。可愛，哦你可愛你先會有貪欲噶嘛，哦，咁。係咪啊？係唔可愛你點會有貪欲啫？咁所以咧，你第一個覺醒啦，要覺醒啦。你因何會貪愛咧？哦，原來因為我有無明。因何會有貪愛咧？哦，原來咧我睇唔到佢個實相。睇到佢實相，仲取唔取啊？唔取啦。唔取咧，睇到個實相仲要唔要啊？唔要啦。咩嚟㗎？個實相係咩嚟㗎？無常改變啊嘛。所以無論你係醫遠離醫無欲向於捨趨向呢半，無論你係七覺之邊一個 part，你都要修呢三個步驟。但係呢三個步驟佢都不離正見。六根觸境嘅時候，你首先要知道自己嘅身受心法，有貪無貪，清清楚楚知道，然之後你去調伏啦。所以佛陀話醫無欲咧，唔係馬上無欲噶，係要去調伏自己。就好似你做生意，錢邊個唔貪啫？係咪先？貪得無多啦，係嘛？做1000蚊就希望做2000噶啦，做到2000希望3000噶啦，啊，仲有1蚊就希望1萬噶啦，係嘛？你不斷在追，不斷在追求，所以要調伏啦。你唔信啊？好難噶調伏。譬如我哋工作啊，或者我哋係去做緊嘢啦，為咗謀生嘅，你梗係希望賺多啲㗎啦，係咪啊？好啦。但係若果個市道唔好，個經濟唔好，唔炒你都成偷笑啦。係啊，仲係。係咪啊？嚇 ，OK。你係咪要調伏啊？係咪要調伏啊？係咪啊？你平時係揾開3萬蚊嘅，今日可能揾1萬啫，今個月。係咪冇咗2萬啊？嗱，首先你要知道何為貪先。有冇人知咩叫貪啊？嗱，好簡單就會話咩？好表面嘅人咧就會話俾你聽，貪咧就係超出你所求嘅咪叫貪咯，超出你應有嘅咪叫貪咯，為咗享受享樂咪叫貪咯。佢冇講錯，不過講唔係好正確，即係唔得唔得完整。咁何為貪啊？有冇同修講下咩係貪啊？咩係貪啊？得到更多想得到更多，得到又想再得到，得唔到又想得到，都係叫貪。識唔識聽？修學平捨心，修學佛法嘅人係咩啊？冇一定要得或者唔得，亦都冇什麼要或者不要。喂，咁你唔使食飯，唔係唔食飯，盡咗力去就算。係咪啊？我做完嘢冇糧出都冇辦法㗎。我做完成日擺檔冇一件賣唔去都冇辦法㗎。佢個心係不斷調伏緊嘅，所以嗱，無貪係講緊咩？內心嘅調伏。而呢個內心調伏，七覺支記住啊，七覺支唔係我噏出嚟嘅，係經文寫得清清楚楚，都係醫遠離醫無欲向於捨，成就捨念覺支。捨念覺支成就咗啦，你先可以邁向涅槃，即係煩惱嘅止息。我哋點樣調伏啊？就以做生意為例啦。以前你做3萬蚊生意嘅，而家一日做幾多啊？100蚊，問你死未？你會點樣啊？會點啊？你個心，如果你冇正見，你係咪會不如你作意啊？冇錯。咩叫不如你作意啊？要搞清楚咩叫不如你作意啊？你會開始相信有運氣，你會開始相信有種種嘅邪見會生起，你會開始發覺咧個天唔幫你，其實個天點會識你啫？佢會答你先算啦，係咪？於是乎你你會開始種種嘅妄想分別，
所以你要調服你個心，首先你要歇即菩提，停止呢啲妄想分別，然之後好細心去睇個事實，事實係乜嘢啊？冇啊！你可唔可以？我盡咗力噶啦嘛，我可唔可以變啲人出嚟啊？唔得噶嘛！你要睇到非我能，你睇到成敗都係因緣法。有啲人話我睇到啊，但係唔甘心啊，鬼唔知你唔甘心啊，甘心就唔使調伏啦。係啊，冇錯。所以向於舍係一個調伏，調伏有冇秘傳噶？冇秘法嘅，就係要你接受，接受無常就係真理。然之後你好理性話俾自己聽，唔接受好，接受好。嗱，呢句雖然係世間人講啊，其實好緊要噶。有個小女孩5歲患咗病變，一個本來好可愛嘅小女孩，一個病變，成塊面呢，呢個好似融化咁歪咗落嚟，呢度一嚿，嗰度一嚿，甚至乎呼吸都有困難。但係做咗咩手勢啊？你知唔知？呢個啊耶！我哋學佛幾廿年都做唔到喎，我哋生粒暗瘡都鬼晒咁嘈啊，係咪？話冇心機唔出街啲女仔係咪啊？係咪啊？係咪啊？啊有個黑球粉刺都唔開心啊！個女仔點啊？耶！慚唔慚愧啊你哋？佢點解可以調服嘅？我冇問，亦都唔敢問，亦都唔夠班去問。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呢句說話係凡人講嘅，但係正正就係凡夫講嘅，竟然呢個係一句最有智慧嘅說話。開心又係要生活，唔開心又係要生活。開唔開心你都要食飯噶啦，冇錯。你都要返工，你要做嘢噶嘛，都要生存噶啦。That's it。佛法唔俾假希望你，唔會話你求菩薩啦，你求呢個咩藥師佛啊，你求呢個叫咩阿彌陀佛啊，啊或者呢個地藏佛啊，求呢個彌勒佛啊，嘥氣啦，滿天神佛。自性自度啊，兄弟！你嘅苦係因為你不如實知啊，你嘅苦係因為你同自己拗頸啊，拗嚟做咩啫？你唔開心係咪會由100蚊變翻3萬蚊生意啊？會唔會啊？唔會，唔會噶嘛！我當你係做晒所有工作，做晒所有挽救嘅措施，你必須要深信因果，深信呢個世間就係無常改變。咁你先懂得個心會寫出嚟啊，開始唔會去計較，所以平捨心其中一個特質就係咩啊？呢個特質係咩啊？唔會同你斤斤計較嘅，因為冇得計較，又唔係我話事，係咪啊？無常噶嘛，雖然我可以有一份子嘅力量，但係個大勢氣候唔好嘅時候，唔係我可以改變噶嘛，唔通我講兩句話啫，整個世界就會經濟蓬勃嘅咩？整個世界就唔會有關稅戰嘅啦咩？冇噶嘛。尤其是呢個五濁惡世，為咗利益，越窮就越見鬼噶啦，唔係？你呃我，我呃你，你鬥我，我鬥你，你綁我，我綁你，我加你稅100，我加你200，係咪？係咁啫嘛，鬥餐飽啊！嗰啲癲佬唔本樣嘅。呢個調伏係咩嚟㗎 ？Sorry， 透過覺性，你嘅覺醒，透過正見、正思維，得正定。唔係專注啊，定唔係專注啊，各位，咁你個人先可以放得低噶嘛。調伏好多方法噶，首先第一件事就係我哋嘅習氣會點樣噶？唉，無常，我明，但係啲乜嘢？
OK， 我哋都知無常噶嘛，但係你個心又會點樣啊？又喺度計啦。頭先嗱呢句說話好緊要嘅，開心好，唔開心好，你都要生活。你開心好，唔開心好，會唔會改變個環境㗎？唔會啊，唔會㗎嘛，唔會改變個事實㗎嘛。所以既然係咁嘅，有一句說話叫做咩啊？苦係自尋嘅。我做咩要自尋煩惱啫？係咪？頭先同修辭離就我講嗰個女仔，5歲之前仲係一個好天真活潑嘅女仔，因為一個病導致佢成塊面咧啲肌肉咧好似溶咗落嚟咁樣，好似象人咁生咗一笪一笪格，一嚿一嚿。你探望佢嘅時候，同你整個 V 耶，我唔知佢內心係咩先，但係起碼一樣嘢啫，佢俾咗個正面陽光你。毀咗容我都要生活㗎，佢唔會因為咁逃避，所以喺呢個向於呢個醫無欲呢度咧，就係話你要透過正見生起正思維，然之後話俾自己聽，裏邊有冇雜法支啊？有，絕對有雜法支。雜法支係咩啊？提起正念，放低妄念啊嘛，係咪啊？所以你一定要有先有呢個念覺支、雜法覺支。然之後你先有法樂同埋心嘅喜樂，然之後你先至會有乜嘢？捨念清淨噶嘛。捨念清淨就係話你個心唔再有煩惱，清淨即係冇，即係冇煩惱嘅意思啊。所以七覺支裏邊個覺係咁重要啊嘛。念頭要覺，係咪？雜法都要覺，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嘅雜法要覺啦。開鋪頭睇住個生意係咁跌。無論你點樣諗都好，喂，我要食飯，我老婆要食飯，仔女食飯，咁點算？一拿多個關題。佛法唔會教你點算，不過佛法話聽，佢會話你聽咩啊？唔好算，因為你算唔到啊！你真係算唔到嘅，點算啫？你識得問人點算啊嘛？佛陀，如果你真係去拜神，個神又識講嘢嘅，神啊，點算？我點知點算啊？你真係好笑。冇生意就冇生意噶啦，接受咯。咁如果我啲仔女都冇得食點算啊？冇得點算嘅，接受。That's it。呢個就係調整內心，透過正見去接受個事實。呢個唔係叫消極，相反呢個係積極。嗱，我唔係話你唔去工作，我講過，無論你接唔接受，環境都係冇變嘅。係冇錯。病咗係病咗，個女仔毀咗容就係毀咗容，係咪？生意冇咗就係冇咗。你要搞清楚個問題係自己俾自己嘅，點算？我點知點算啊？你變啲人指出嚟一笨，變唔變到㗎？變唔到，梗係變唔到啦，大佬。接受啊嘛，所以喺調整我哋嘅心嘅時候，呢個醫遠離向醫無欲嘅時候，醫無欲嘅調整心裏邊嘅思想，調整你嘅思想，調整你嘅你嘅見解，讓你生起正見，然之後有正思維，你就會放低。因為只有真正生起正見同埋正思維嘅人，佢先至可以學懂隨緣。舉個例好簡單啫嘛，邊個咧成日講你壞話，你唔話佢嘅，話咩啫？我話佢會收口咩？冇錯。佢個口中意論長論短，佢中意說三道四，佢雜氣嚟噶嘛。咁點啊？咩點啫？我可以點做啊？佢講咪由佢講咯。你可以改變人咩？改變唔到噶嘛？你自己都改變唔到啦，自己啲雜氣唔好講人啦。所以修行人啊，不談世間過，係嘛？只係留意自己嘅過失過錯。停一停先，嚟到呢度有冇同修唔知道呢個七覺支裏邊嘅捨覺支？嗱，聽清楚，由第一個覺支到七個覺支都離唔開三依一向，呢個係經文嚟㗎嚇。你可以睇翻呢個捨念清淨嗰度，呢個覺支分裏邊咧嘅捨念清淨講得好清楚，就係三依一向，就係七種步驟，七種步驟都要修三依一向，無論係念覺支、雜法覺支、精進覺支，
乃至興安啊、樂啊咁諸如此類，唔等使一大堆嘢都係一樣。唔係唔等使，係把口習慣，唔好意思啊，講錯嘢。等使，但係呢啲嘢就係咁做法。好，停一停先。有冇同修嚟到呢度係唔知點樣去調服你個心㗎？或有冇人可以提出下你意見點樣調服你個心啊？假設你而家有一件事係不幸嘅發生咗喺你身上好，或者朋友身上好，你點樣可以讓自己去調服啊？呢個叫做咩啊？依無欲啦，即係無貪。其實佢寫無貪啫，其實順便係咩啊？無親啦，明唔明啊？無痴啦。OK， 有冇同修試下講啊？有冇互動啊？冇互動。有冇人試下互動啊？冇都唔緊要啊，我哋繼續講落去。好啦，咁當我哋呢個調整咗呢個依無欲嘅時候咧，我哋慢慢咧個心咧就會係請講。阿耀哥而家先嚟。你好啊，師兄。哎呀，師兄你好啊。好，咁我哋繼續啊。喺呢度咧，有啲師兄遲入都唔緊要嘅，但我都要略做一個小結先，然之後我再繼續講翻去。咁今堂咧就係講捨念清淨，或者我哋講嗰個嘅平捨心。而呢個平捨心咧，就係七覺支裏邊嘅捨覺支，亦都係慈悲喜捨裏邊嘅慈心禪裏邊嘅捨覺支。嘅捨就係平捨，平捨心咧係佢嘅特質係不苦不樂嘅。不過佢嘅不苦不樂咧係帶有覺性嘅，帶有正見嘅，可以睇到四聖諦嘅，可以睇到苦集滅道嘅，可以睇到咧苦集滅道未還離嘅嗰種覺性所生起嘅平捨心。仲另外一種平捨心咧就係凡夫嘅平捨心，就係話咧可能咧。呢個人懵懵懂懂啊，吽吽豆豆啊，發生咩事都唔知嘅，所以你個心咧，你根本冇起冇落，但唔代表你係覺悟，亦都唔會趨向涅槃，只不過係你反應遲鈍，乜都唔知啫。咁呢個要分別翻出嚟。我曾經舉個例子，有個師傅做手術，佢話見到啲人係咁喐佢啲身體啊，但係佢自己咧冇苦惱啊，因為呢啲麻醉藥啊嘛。咁呢個係唔正確嘅形式，唔正確嘅解釋嚟嘅嚇。不過反而將呢個嚟解釋係凡夫嘅所謂不苦不樂所以佛陀講三觀不苦不樂心咁呢個中捨嘅心咧，其實係唔同嘅佛陀嘅平捨心係因為睇到世間實相而生起咧不黏着同埋遠離。不黏着就係咩啊？依遠離啦。不黏着就係叫依遠離啦，識唔識聽？唔好黏着就叫依遠離。然之後去到呢個依無欲咧，就係咩啊？我能夠調服我個心，讓我個心去接受而家喺你身上發生嘅嘢，然之後達到一種平捨心。好啦，頭先舉咗個例子，兩個例子。第一個例子就係一個女仔5歲就開始皮膚就變形，就開始變到好似象人咁，但係佢依然好樂天咁樣面對世界。咁呢個心咧，如果佢係真係修學佛法咧，佢有機會係平捨心嘅。而我哋頭先講過就係你開間鋪頭，每一日都做生意本來好好生意，點知咧由1萬蚊跌到得100蚊嘅時候咧，咁點算咧？唔好問點解啊？點解啊？因為我都要問你點解啊？你問我哋點解，我點幫？我點知點解啊？佢點算？你問我點算，我點知點算啫？你唯一要睇到係咩啊？冇就係冇噶啦，發生咗就發生咗噶啦。譬如好似火災咁，燒咗就燒咗噶啦，你可以改變咩？你喊又改變唔到，唔喊亦都改變唔到。咁呢個就係教識我哋咧，透過正見去睇觀照呢個世界，產生正思維。所以頭先我再舉個例就話，即使我做生意冇生意，你話哎呀，但係我阿媽要食飯，我老豆要食飯，阿婆要食飯，咁冇就冇噶啦。咁點解？我話點算？我點知點算咧？佛都唔會答你點算啦。點算係咩？係點算就係你唔好再去算，唔好問，盡咗力你就要學懂隨緣。所以呢個依無欲咧，係除咗我哋透過正見生起正思維之後，你必須要接受無常。無常兩個字不分親疏遠近，我話知佢係你邊個，冇得食就係冇得食噶啦。喺呢度帶出兩個信息，第一個信息就係
開心好，唔開心好，我都要生活，我都要工作，我都要食飯。So go ahead，OK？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訓練嚟嘅，訓練自己，知唔知啊？第二樣嘢就係，即使我因為收入差咗，養唔起屋企人，亦都冇辦法嘅。呢個亦都係咩？嗱，佛法唔係教你去揾其他兼職嗰啲，你可以去諗，但係你盡咗力都平衡唔到生活嘅，冇辦法㗎，你就要接受啦。所以喺呢個調伏嘅過程裏邊咧，不外如是就係咩啊？接受，然之後你先可以學懂隨緣。呢個接受裏邊包括你嘅際遇、你嘅將來。開咪嘅時候講咗過去心不可得，舉咗例啦嚇，美麗小姑娘再見面嘅時候已經唔係嗰個美麗小姑娘，係一個咩啊？市儈嘅婆娘啊嚇，俗啲咁講 ，OK 唔好介意。咁但係而家咧，你要睇到呢樣嘢，醫無欲向醫舍就係咁。好，停一停先，有冇同修呢個小結係聽唔明嘅，或者係想發表下嘅？好啦，如果冇咧，我哋係繼續啦嚇。咁所以咧，我哋佢話比丘啊收集七覺支，佢話比丘知於覺故，說為覺支，依遠離，依離貪，依滅盡，向於捨，三依一向啊嘛。頭先講咗依遠離就係你唔好黏着啦，依離貪就係你調伏你個內心嗰種不平衡啦，係咪？冇生意都冇辦法㗎，你要接受㗎嘛。你盡唔盡力都好啦，盡咗力嘅佢都係咁嘅，冇辦法㗎。你想盡辦法佢都要係咁嘅，個結局都係咁嘅啊！想點醫佢都好，醫唔好嘅都冇辦法，接受啦。呢個就係調伏啦。OK， 然之後依滅盡先至去向於捨。好啦，咁究竟咩叫依滅盡呢？原來依滅盡呢，就係我講嘅咩啊？隨緣。你個心可唔可以隨緣？心所以可以隨緣，因為你能夠做到依無欲。你所以可以做到依無欲，因為你有乜嘢啊？依遠離。好啦，遲嚟嘅同修一定聽唔明我講乜㗎啦，但係我亦都唔怕再講，重複一段仔，就係話咧，我哋好依戀過去某啲嘅關係。舉個例啫嚇，好啦，到你重逢嘅時候，發覺原來大家都唔係嗰樣嘢，心目中所想嘅嗰種友誼，原來變咗質。係，OK 啊？呢個例子裏邊咧，就教我哋覺醒啦。禪修就喺生命經驗裏邊去覺醒，覺醒啲乜嘢啊？我原來黏住咗以前我哋稱兄道弟快樂嘅日子，所以好期待再見面。今年嘅同學會，點知原來今年咧，你個同學有啲升咗做經理，有啲升咗做特首，有啲升咗做乜手乜手，你仲喺度掃緊街。掃緊街。於是乎你發覺感覺唔同咗，人哋講嘅嘢唔同咗，層次唔同咗，觀點角度唔同咗。呢個就係睇到咧，我哋必須唔好黏着過去，因為過去係一定會變嘅。於是乎咧，你就學懂依遠離。所以依遠離就係咩？唔好黏着過去嗰種關係或者嗰種美好，呢個叫依遠離。OK， 好啦，同樣做生意，我平時年我收入我都係做好好嘅，或者我日生意都係過萬嘅，點知而家日生意都唔夠100蚊。點算啊？好啦，呢個就係首先你黏住咗過去，係咪？係。所以你要依遠離第一件事，我冇黏住過去啊？唔可以。唔好啦，抽出嚟咯。但係呢個抽出嚟要靠智慧。我唔抽得唔得？你唔抽又點啊？我問你，你唔抽會點啊？咪苦咯。係咪自尋煩惱啊？我夠知你以前搵10萬8千7啦，而家有份工你做偷笑啦，兄弟。我夠知以前你坐寫字樓做經理啦，而家經濟唔好，有個碗俾你洗，你偷笑啦，係咪啊？有個地俾你掃都好啦，有份嘢做，你想點啊？你依戀咗過去，
呢個就係我哋講嘅咩啊？不能夠遠離啦。所以醫院嚟咧，好表面講嘅就，哎呀離貪離親離遷咪係咯，梗係冇咁簡單啦。啊守唔戒咪醫院嚟咯，係，但係呢啲好表面嘅嘢。真正係咩啊？你要睇到你個心係眷戀緊過去，明唔明啊？所以要遠離，遠離就係抽出嚟啦。OK， 斷捨離啊嘛，兄弟。第二樣嘢咧就係調伏啦。1000蚊、100蚊都做唔到，冇搞錯啊！以前10000蚊噶嘛，而家100蚊做唔到。智慧要生起啦，所以嗱講咗啦，每一個覺知都離唔開一個覺字。醫無欲，我都要有覺念，有覺醒呢個心。覺醒咩嘢啊？無常噶嘛。覺醒咩啊？因緣法裏邊唔係我話事噶嘛。咁你咪睇到咯。第一步就你睇到咯喎。啊係，我要接受啊，冇都冇辦法噶啦，係咪啊？係咪啊？好啦，跟住你又嚟咯喎。但係乜嘢啊？阿媽，但係咩啊？仲有個太公婆，仲有個80歲老母，點算？我點知點算？你真係好笑！你問呢個問題本身你就係有問題，唔好問點解，你只可以問因緣法就係咁，接受向於滅啦。佢話跟住佢話依滅盡，滅盡就係咩咧？隨緣。你接受好唔接受好？你可以喺任何方法想辦法去俾你阿爸阿媽、你嘅太公婆有飯食，但係問題你盡咗力嘅時候，你必須要接受三法印無常。苦非我，你接受到就可以滅盡，依滅盡，依滅盡就係透過調整心裏邊嘅不平衡。呢個不平衡因為你有邪見，覺得我以前係咁多，今日唔應該咁少。冇錯。我應該揾到，唔應該揾唔到。咩叫應該啫？你有問題，你個腦袋睇醫生啦，係咪？睇精神科啦。不過而家加價，排期唔知排幾耐添啊！咁多人 short 而家個世界。完之後就到依咩啊？依滅盡啊！呢個滅盡係咪即刻㗎？唔係㗎。師傅你講啲嘢係咪真㗎 ？OK， 讀埋個經文先，豈有此理。佢話啦，向於捨以收集念覺知，依遠離依無欲，依滅盡回向於捨以收集雜法覺知，依遠離依無欲。依滅盡向於捨，依收集精進覺知，依遠離依離貪，依滅盡向於捨，依收集喜覺知，依遠離依離貪，依滅盡。如是者一路咁樣，7個覺知都係三依一向，唔係我作出嚟噶，係真係咁修法噶，唔係我吹出嚟噶，又唔係我作出嚟噶。首先你搞清楚啦，平捨心嘅不苦不樂係因為你睇通睇透。我哋簡單啲叫咩？豁達咯，豁達的人生，唔係發達人生啊，係豁達嘅人生，唔得就唔得噶啦，兄弟，冇得減粗嚟噶嘛，得唔得 ？OK， 好啦，咁我哋所以佢話啦，咁我哋其實幾時去做呢樣嘢？就係六根觸境嘅時候就要收 ，OK？ 好，有冇同修想問問題？或者想補充嘅，有冇啊？阿 CK 走咗啦，走咗啦。CK 喺咪度 ？CK 冇咩，應該係我哋如果成日接受一個接受嘅心，知道咧係一個無常苦無我嘅。咁你個心咧會平復落嚟咯，咁你就接納佢咪得咯，係唔會波動。只不過喺呢個接納嘅自度啊嘛，係啦，只不過喺呢個接納嘅過程你要調伏咯。呢個調伏嘅方法咧，有冇人提供啊？我哋可以點樣調伏啊？其實你有冇發覺7覺知都係講緊三依一向？三依一向裏邊講嘅都係咩啊？明白事理啫嘛，明白事理。你喊好唔喊好，會唔會由100蚊變10000蚊㗎？唔會㗎嘛。嗱，佛法唔係教你點樣改變經濟生意，係教你去睇事實，點樣去做一個隨緣嘅人。係阿碧神哥係咪有嘢講？係啊，多謝頭先阿司機講係話係即係接受啦。咁我就想有個問題請問咧，就係
我哋究竟黏着同埋接受呢兩個，可唔可以用一體兩面嚟嚟諗咧？即係話兩個係一致或者一齊出現，或者係其中一個都可以足夠咧？黏着就唔會接受噶啦，唔黏着就接受咯。你黏着咗美好嘅過去，你咪唔會接受噶啦。或者我講錯，應該唔黏着。係啦，唔黏着，冇錯。黏着就會啱啦，唔黏着就係啦。而呢個訓練咧，冇任何嘅奇怪嘅修行，亦都唔需要日日坐喺度唔喐，而係你真係要喺生命裏邊去了解。好，咁多謝兩位先，多謝。好黏着就會神經失常。好咁各位係請講下 CK。好似一首歌講咧，叫做咩？風中結緣裏頭首歌，有個歌詞佢講：哦，空出我心，立種種世上緣，就係咁解。哦，係啦。咁所以好啦，喺呢度我都多謝大家嚇，萬事隨緣，一本心經嚇，好多謝大家，好，好多謝。